裝修設計最緊要揾到啱你嘅裝修公司。咁今集李小姐就同你講解下呢間屋，我哋做到大概係90嘅，爭少少就完成品嚟嘅。咁呢度就係一個398尺嘅單位啦。咁我哋裝修之前要揾裝修公司，最緊要揾到一個重要講嘅係人品口碑，要做到真係你要想嘅嘢，中間唔加價，我要20萬就20萬，30萬就30萬埋單嘅，呢個係非常重點。我哋都非常杜絕中途加價，同埋中間有隱藏式收費嘅單嘅。咁所以我哋公司堅持嘅口碑同埋個誠信永遠行先。客人講嘅嘢，咁我哋都會全部所有嘅嘢記錄低，做嘅同交貨嘅完全係一模一樣，交翻俾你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公司嘅誠信所在啦。咁我哋可以睇翻呢間屋，今次欣賞下90嘅完成品係乜嘢？可以望一望入門獅子櫃位，然後睇翻我哋呢個位置係特別少少。呢個客係做咗有個神台嘅，咁呢個神台呢係靠門口一入嚟個位啦，觀音祖先地主位啦。咁呢個係供奉主人家嘅嗰個祖先嘅。咁呢啲位置可以做翻少少位置，又靚仔，3套落去一 set 過，咁可以入邊係內置紅木色，外面係呢個跟翻家私顏色，並唔勾亦唔過時，亦都做翻現代嘅祖先位置靚啲嘅。咁連住過嚟呢邊係做一個電視背景，咁呢度呢，呢個位置係做雲石板嘅背景 double 啊，做咗燈帶透光嘅呢個位置啦。咁亦都利用咗呢個位置背後呢個位用咗半弧形，因為我哋呢個設計都比較多客人中意啦。第一，因為個透光度可以有個透光喺度啦。第一、第二，私隱度都夠高，因為用咗條紙係磨砂玻璃啦。咁呢度有半弧形，做出一個床頭櫃嘅，然後外部做翻少少飾櫃同埋異形門板，咁啊顯得呢個設計就特別啲，唔使一板一眼。咁另外嚟到呢個房入邊一個係4隻床，呢個床嘅位置係做咗對面同埋兩邊有翻書櫃書台，都一樣做翻條子格柵，就唔係話用呢個做法啦。咁啊條子門咧可以做翻呢個玻璃啊靚啲。咁呢度書櫃書台一應俱全啦。咁呢度啲櫃桶齊晒啦。衣櫃呢啲位置係做咗3節嘅衣櫃分配，其中下橛衣櫃係做咗一種顏色、2種顏色做法，係有少少分別唔同啦。咁呢度可以2層可以掛3屏分啦。咁啊上邊就可以置物呢啲位置啦，呢啲衣櫃位啦。咁呢啲係大衣櫃到頂嘅。另外到翻呢邊床個位置咧，亦都當然睇翻床頭軟包呢啲位置，我哋就係偷翻呢個位。我哋好多個單位，好多人都會中意呢個設計嘅嚇。咁啊嚟翻呢邊主人房呢個位啦，主人房一入門呢個位置，衣櫃偷空，掛衫外套呢個位置偷空翻，呢啲位置亦都偷空翻少少俾你放翻啲手袋，等個細件嘅，或者你去街常用啲嘢可以放翻呢啲位置啦。咁啊轉翻過嚟衣櫃位置呢度就成 set 過啦，呢啲衣櫃就全部做齊晒嘅。上下衣櫃分隔均勻，內置4格。書台位偷翻一個半弧鏤空呢個位置，放翻手機位置好用啲嘅。咁啊睇翻我哋連貫住呢度一齊過翻去嗰度床頭位置啦。床頭位就做翻床頭燈帶，做翻一個特別啲嘅做法，就並非公屋居屋做法，我哋融入咗私樓嘅做法嚟做落呢間屋入邊嘅設計嘅。咁當然呢啲設計亦都有人中意，亦都有人唔中意。咁我哋可以再睇翻你個心水同埋你自己本身性格同埋你自己中意嘅風格同埋住嘅習慣流水式設計，咁啊可以睇翻因人而異嘅。咁啊再嚟翻廁所呢個位置。廁所呢個位置就係做咗 PT 台字門，省略咗開門嘅空間會大啲，同埋入邊嘅儲物係會大好多。咁嚟翻呢度鏡櫃呢啲，當然我哋個個都差唔多一致嘅。呢啲鏡櫃入邊全部可以置物啦。咁當然呢個位置絕對唔可以嘥，直到頂同埋呢啲位置全部一 set 過啦。咁啦，呢個就做咗台下盤嘅，黑色成面好靚啦。咁呢啲位置就全部洗面盤位啦。咁啊當然呢個位置，咁啊當然對翻過嚟呢邊啦，亦都有一個淋浴區啦，磨砂2趟嘅玻璃浴屏啦。咁啊乾濕分離，亦都私隱度夠高。你去廁所，我去洗面，係都大家都有少少私隱度喺度啦。咁啊嚟翻廚房呢邊啦，廚房呢邊大同小異，唔會話特別太
太多唔同嘅做法啦。咁呢個廚房我哋都做咗 L 型噶啦，大同小異個個啦，微波爐啦、調味架啦、洗菜盤啊，同埋呢個爐頭嘅油煙機位置啊等等嗰啲，同埋呢個係焗爐位置啦。咁當然你有個電器有幾多，要同我哋講尺寸，要俾足我哋，咁我哋先可以知道你嘅需要喺邊度，同埋你嘅設計中意點樣做嘅話，咁你就可以打電話俾我哋公司，我哋會幫你攞定圖紙，計晒尺寸，預備定10個8個方案俾你選擇。咁你有冇興趣？如果有興趣 PM 我哋，或者打俾我哋公司，或者揾我李小姐，或者各大同事都可以嘅。咁呢次就講到呢度，下集再續，拜拜。